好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帶你睇咩呢？就係麗晶花園嘅540尺嘅3房單位啊！咁點解過嚟睇呢？咁佢其實呢就冇乜裝修嘅喎，係啦。咁啊，但係呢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啦，價錢係非常之筍，必走筍盤。嚟得呢度麗晶花園一定要睇嘅。我哋而家即刻上去望下。咁好啦，上到嚟呢個單位啦，咁佢其實個裝修呢就比較舊嘅。咁啊，但係咧，佢間隔咧就非常之實用嘅。咁我哋而家嚟到呢度嘅咧，一個 L 型嘅大廳啦。咁客飯廳就非常之分明嘅。咁其實如果你哋裝修完、翻新完之後咧，其實咧係非常之靚嘅，好實用。咁嚟到呢個細房啦，咁其實佢間隔咧都四四方方，非常之實用㗎。咁同埋個窗口咧都非常之光猛啦，透光度非常之高嘅。而另外兩間睡房啦，咁其實都間隔都非常之實用㗎。咁仲要有兩個窗口位啦，咁啊透光度更加非常之高啦。好，大家睇完覺得點樣啊？係咪有興趣呢？嗱，靜雞雞話俾你聽，頭先我哋拍攝嘅期間呢，都好多客上去望下㗎啦。唔想走寶呢，就快啲約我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